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大師傅裝修公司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嚟睇下一個位於深井浪翠園一期嘅私人住宅單位啊！呢個單位喺面積係大約610平方尺，原則係3房1廳2廁嘅間隔。非常感謝屋主對我哋公司嘅信任，選用咗我哋公司嘅全拆裝修套餐嘅。今次呢個單位工程項目咧係包括有更換全屋嘅鋁窗連窗台石，更換客廳同埋房間嘅地磚，更換廚房廁所嘅牆磚同埋地磚，新安裝櫥櫃、浴室櫃、鏡櫃，新安裝大門、房門、廚房門、廁所門，仲有全屋水電油漆連埋清潔費，連工包料合共412800蚊。我哋係絕無其他附加收費，以誠為本。首先睇睇廚房，廚房呢邊呢，我哋做咗上下櫥櫃嘅設計，下方櫥櫃呢預留咗位置擺放洗衣機，而廚房呢，我哋亦都預留咗位置擺放雪櫃，而上方嘅櫥櫃呢，我哋預留咗位置安裝抽油煙機，工作台面呢，我哋採用咗白色嘅石英石。嚟到第一間洗手間，呢間洗手間我哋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。洗手間嘅左邊呢，就係淋浴區啦，而洗手間另一邊呢，我哋安裝咗鏡櫃同埋洗手盆櫃嘅。第一間睡房我哋安裝咗深啡色嘅趟門啦。第二間睡房同樣都係做返深啡色嘅趟門。好啦，主人房呢邊呢，我哋做咗深啡色嘅掩門啦。主人房呢，預留咗位置安裝到頂衣櫃、梳妝台同埋睡床嘅。嚟到第二間洗手間，第二間洗手間我哋同樣做返乾濕分離嘅設計呢。呢邊就係洗手間嘅淋浴區，洗手間近門口嘅位置，我哋安裝咗鏡櫃同埋洗手盆櫃嘅。客廳入去走廊嘅位置呢，我哋做咗拱門嘅設計啦。而單位大門呢，我哋安裝咗呢款深啡色嘅實心木門啦。仲有單位客廳同埋房間呢，我哋都鋪製咗呢款柔光磚嘅。我哋今集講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